好咁啊，嚟到咧我哋 Book Two Chapter Seven 第四題啦。咁呢條就問你啦。咁啊而家有個動量、時間 momentum time 嘅 graph 啦。咁佢就問你究竟呢個物體最大嘅靜力咧係幾時發生嘅咧？究竟幾時會出現一個 maximum 嘅 net force 咧？好啦，咁要出現 maximum 嘅net force，我哋又攞翻條式出嚟睇睇先啦。條式係咩嚟㗎？就係 F net 等於 delta P 除 delta T。delta t 除 delta p 除 delta t，咁所以啦喺呢個情況之下啦，咁究竟我幾時係 maximum 啊？咪就係當我喺呢個 delta t 越細，而我個 change in momentum 越大嘅情況下，咁呢個數字咪會最大咯，合理啊嘛，因為而家呢個數字係咁樣除啊嘛，大家相除啊嘛。啱唔啱先？咁啊上面大下面細嘅時候，呢個數字就自然會好大啦。好啦，咁即係咩意思啊？如果我要揾上面大下面細，其實我咪即係要揾緊究竟喺呢一幅圖入邊，喺呢幅圖入邊邊一段時間、邊一段、邊一橛線段係以最短嘅時間換嚟最大嘅 momentum change，最大嘅動量改變嗱。譬如啦，我俾個例子你啊，譬如喺呢度一二嘅時候啦，佢經歷咗一秒，咁個動量變咗幾多呢？係冇變化。咁呢個情況我哋就會話啦，喂，原來你經歷一秒而個動量係冇變化，咁咪就係我個時間短，咁個動量變化又唔大咯，我個動量變化係零咯，咁所以我個 net force 咪零咯。好啦，咁我再望下啦，譬如啦，誒由呢度去到呢度啊，由0秒去到5秒喎，會多喎，個 momentum 係由5去到20喎。升咗好多喎，升咗15喎。咁但係留意翻先，個時間好長喎。咁所以咧都唔係我哋希望揾嘅嘢嘅。我哋希望揾係最短嘅時間有最大嘅變化。所以睇翻啦，最短嘅時間有最大變化係邊一橛咧？其實你會望得到，好易睇嘅啫，就係呢一橛。呢一橛就喺最短嘅時間入邊帶嚟最大嘅動量變化。咁所以我哋要做嘅係乜嘢咧？其實就非常簡單啦。由於我會知道我嘅 net force 就會等於翻我嘅 change in momentum 除以我嘅個 time taken 啦，咁所以啦，F net 等於啲乜嘢咧？就會等於翻15，呢個係個最終嘅 final 嘅 momentum，減翻 initial 嘅 momentum 減5，咁啊除翻個時間1秒，咁所以呢個咧係10個 Newton，咁所以咧答案咧最後都揾到啦，答案係 D dot。